時而激昂慷慨，時而輕談淺唱，兩男一女唔止得個嬲嘅。羅文威、范俊豪、張婉文三個臭皮匠。歡迎各位收聽三個臭皮匠，我係羅文威。你講先啦，揾次。我係范俊豪啦，我係張婉文。其實咧，我哋呢個節目咧就好 casual 嘅。每一次咧，我哋要夾呢個節目嘅題目嘅時候咧，我哋都會之前會揾一間嘅 cafe 啦，咁大家坐低啦，傾下偈。咁就有時好多嘅火花就喺度撞出嚟。咁究竟個 plot 點樣去咧？咁就唔同嘅題目就咁度出嚟。啊，今日幾有趣喎！我哋去嗰個 cafe 見到一啲我哋冇 expect 會見到嘅東西喎。係啊，喺呢個咁嘅 cafe 嗰度有塊板啊，個板叫 Thoughts for the Day，即係今日裏面咧有啲咩思想去激勵同埋鼓勵人。咁啊，忽然我哋諗起呢個唔係咩福音 cafe 嚟噶嘛，但係無厘啦沙咧揾咗一個上世紀嘅神學巨匠 Karl Barth 嘅一句嘅説話。The simplest form of gratitude is joy。唔係 joy is the simplest form of gratitude。咁啊點譯法咧嚇？joy 喜樂係咩？最簡單嘅感恩啊，定係點樣啊？應該咁樣。點最簡單的感恩是喜樂。大學教大學即係教大學。係啦。我哋呢讀大學嘅就真係個程度就係冇啫，冇錯，我哋啲英文講啊嘛。佢你哋兩個英文好似用英文去鬧。咁你教中文噶嘛？犀利犀利。牧師啊，我想問下，其實呢一句嘅金句咧，係咪真係 Karl Barth 嘅精髓嚟嘅咧？咁梗係唔係啦，因為我哋都知道 Karl Barth 嗰陣時咧，佢讀神學嘅時候咧，係咁啱適逢咧嗰個叫 modern 嘅 theology， 即係 Schleiermacher 士萊馬克嘅時候嗰種嘅自由神學嘅思想好興盛。但係佢讀完神學，跟住再加上第一次世界大戰各種經歷嘅時候，佢嘅反省咧，正正就要批判翻呢啲樂觀嘅即係神學嘅進取嘅神學思想。佢翻去一種比較 Christocentric 比較基督中心嘅，或者係從教會嘅角度去宣告真理嘅嗰一套嘅神學思想。咁所以變咗佢嘅神學當然係高深莫測過呢一句嘅金句裏面所展現話咩喜樂就係最簡單嘅感恩嘅模式啦。咁都幾倒翻轉頭喎！如果真係即係睇呢句就好開心啦，即係啲好正能量嘅東西啦咁樣。冇錯。咁但係你如果真係靠呢句咁去認識 Karl Barth，就真係大件事喎。咁啊開心啲啦，身心舒暢啲啦，以為原來讀神學好簡單嘅，即係淨係讀呢句金句，唔使讀佢嗰啲咁鬼厚嗰啲咁嘅神學。大家見唔到個現場，牧師一殼眼淚嘅，即係好似好多人以為孔子淨係識得咩為女子以損人難養也。幾所不讀咪私人啊？呢句都冇啊，淨係就覺得孔子一定係好唔中意女人㗎啦，咁嗰啲咯。係，真係嗰個金句化，真係成為一個危機啊！即係如果咁樣用嘅時候，好多時候咁教會裏面呢段日子都有多一啲嘅批評嘅聲音啦，即係覺得哇！即係如果將呢啲聖經一句兩句抽出嚟，講佢係又係呢，係作為一個信仰一個嘅支持嘅時候，其實都有幾多嘅危險喺裏面。好多時候即係本來一啲嘅有好深嘅東西咧，好可能就變咗係即係削咗好多嘅肉，就得翻一個即係你以為係精髓嘅東西，但係到最後可能都係錯誤認識咗一啲嘅東西㗎。其實咧，頭先我哋即係睇到呢句説話，都係喺一個即係餐廳嗰度咁啦。我都會諗起咧，有好多即係福音餐廳啊，咁成或者福音即係一啲嘅商店咁樣啦。咁佢就會喺可能喺啲傳單啊、牆壁啊、餐牌上啊咁啊印啲金句咁樣。但係其實再諗深一層咧，佢所提供嘅服務咧或者餐飲咧，其實係同基督教啲關係都冇嘅，即係佢都係賣意粉啊、牛腩麵啊、咖啡咁。超惡劣嘅。係啊，其實佢有冇嗰句金句即係冇分別嘅咯，我覺得係個胃口可能好啲咧。對接受嘅人嚟講咪係咯，對唔接受嘅人嚟講，因為我真係聽過有人即係喺網上咁講就係話佢話有一次佢去幫襯大家樂食早餐，唔知點解喺度播聖詩喎，即係播一啲福音歌。佢話佢覺得好反感啊，因為大家樂有即係喺最低工資上都做衰咗個頭啦，第一嚇。咁第二佢覺得我食早餐係食早餐啦，你做乜逼我聽聖詩啫？即係你提供嗰個煎雙蛋同聖詩係冇關係噶嘛？佢覺得好似好格格不入，同埋係逼人去接受，好假咁咯。即係喺每一個唔期望嘅環境裏面，突然之間發生咗一啲佢自己唔願意接受嘅嘢。尤其是大家樂之前做過一啲嘢係即係令人覺得佢個企業形象都唔係咁好嘅時候咧。不過到翻最後咁講咧，其實即係有時候金句化呢種嘅方式咧，佢真係用得到都好唔短嘅年日咧。其實佢背後係會有佢一啲嘅原因喺度嘅，即係可能係對受眾嚟講嚇，即係會或者係各方面即係譬如話，好似我認識有啲嘅老人家，或者係即係認識嘅朋友，佢根本上字都唔識多個。即係我哋幾個就又讀過大學嚇，或者係教大學咁樣啦，係啦嚇。咁我都唔係識好多字啫，不過
但係問題就係話，即係對於佢哋嚟講，可能佢哋一啲好短嘅一啲嘅經文嘅時候，即係令到佢哋即係最起碼又係一啲好。起碼佢哋可以揸拿嘅東西，即係原來信仰係即係一啲可以咁樣去記住一啲嘅東西，以至到佢哋係作為佢哋個生活方向嘅時候，即係呢個似乎即係對於佢哋嚟講都係一個嘅途徑嚟去接觸個信仰喎。咁講啦，我覺得即係其實金句有金句用處嘅，唔係好似雞精咁咯，即係俾一啲即係有需要嘅人咧係有啲嘅幫助咯，又或者係即係。思想啊或者文字啊各方面呢，佢未必能夠了解掌握太多嘅事物嘅時候呢，一啲嘅金句可以俾佢嘅信仰或者生命一啲提醒咯。但係問題呢，金句化嘅信仰呢，其實係有佢自己嘅問題咯。即係我最記得呢，就最近 Newsweek 啊，咁有一篇文章係講 Christianity in Crisis。咁嗰篇文章裏面講到呢，美國第二任嘅總統呢，就即係礙於佢即係東常嗰陣時嗰啲總統啊嗰啲咁嘅政要呢，咁其實都係 Puritans 嚟噶嘛，係清教徒嚟噶嘛，咁所以變咗咧，佢嗰陣時咧就即係都好着意要傳福音嘅，要係將信仰嘅真道辨明嘅。咁於是乎咧，佢自己本聖經好特別嘅，佢咧就將聖經裡面佢認為係真係耶穌所講嘅嗰啲真理嗰啲地方咧，就剪咗出嚟，咁啊剪成為咗一本薄薄地嘅呢本就係聖經裡面嘅聖經啦。咁就用嗰本聖經裏面嘅聖經咧嚟到去同人去宣教。咁嗱呢個咁嘅做法咧，其實有少少金句化咗成本聖經啦。即係所有佢真係剪出嚟啦，認為係即係而家仲有嗰本聖經咧，就喺嗰啲博物館嗰度可以俾人去睇到嘅。咁呢個做法咧，當然我哋唔可以排除佢個好虔誠嘅人啦。但係問題咧，我諗呢個金句化嘅一個好緊要嘅問題就係，或者會令到個信仰斷章取義咗咯。就淨係喺你自己嘅詮釋底下。認為啱你嘅一啲嘅思想呢，嗰啲思想呢先至值得保留。但係另一方面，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呢，對於一啲聖經嘅章節，我哋唔理解嘅時候呢，其實就往往就將佢呢撥開咗，令到我哋呢唔讓聖經去挑戰我哋嘅生命。講幾個簡單嘅例子就係呢，就算講金句都好，約翰福音3章16節一定係金句啦。上帝愛世人，甚至將佢嘅獨生子賜下。使所有信佢嘅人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啦，係咪啊？咁但係問題咧，大家都知道係譯錯嘅喎。上帝唔係愛世人喎，我哋原文即係 cosmo 啊，上帝愛世界喎。咁嗱呢一個金句本身咧，我哋讀到爛晒嘅時候咧，或者已經深入咗我哋嘅骨髓咧，就係以人為本嘅信仰。呢個信仰本身咧就係講到咧，上帝愛世人到一個地步，就係連自己都可以犧牲，所以人類咧幾重要咧，重要過呢個世界幾多咧？於是乎我哋可以砍伐啦，我哋可以利用啦，我哋可以揸取呢個世界啦。但係如果我哋調翻轉，我哋了解翻原來呢個金句係譯錯嘅，上帝係愛呢個世界嘅時候咧。我哋重新去睇翻世界同人嘅關係就好唔同啦。嗱，呢個係金句本身嘅問題啦。另外就係有一啲嘅經文，例如係馬太福音第25章裏面咧，佢講到山羊同綿羊嘅比喻，係講到我哋信徒嘅行為，去影響到我哋能唔能夠去到天國嘅筵席嗰度咧。呢個成日都係好難解嘅經文嚟㗎。或者雅各書裏面，信心沒有行為是死的。咁我哋話因信稱義咯喎，咁即係我哋好多呢一啲嘅，其實聖經嘅經文又或者舊約裏面有好多難解嘅東西咧，其實都係挑戰緊我哋嘅生命嘅。但係問題，如果我哋金句化咗我哋嘅信仰，有一個問題咧，就讓我哋嘅信仰係淺白簡單同埋 egocentric 啊，即係我哋嘅自我咧能夠滿足咧，咁呢個就係信仰本身，就冇去挑戰我哋嘅生命咯。其實我都即係遇過一啲情況，即係同樣情況可能都發生過喺自己身上嘅，就係有時候啲朋友咧唔開心，遇到啲嘢好唔開心咁樣，咁跟住佢突然間可能有一日同我講啊，我今日出街嗰陣時候，我無意中見到某個人嘅 T-shirt 上邊有佢金句，或者我突然間見到嗰個茶杯上嘅印嗰個茶杯咧設計係印咗佢金句嘅，我就覺得上帝喺度鼓勵我啦，即係同我安慰我啊支持佢，咁佢又覺得啊開心翻啊咁成，咁即係都有朋友咁樣同我講過佢遇到咁嘅情況，跟住我都即係好老實同佢講，我話你咁樣可能係會令到自己更加辛苦嘅，即係當你每一次遇到困難、遇到唔開心，你就要尋求一啲咁即時嘅安慰嘅説話，並且一定要係安慰嘅嗰啲説話，即係唔可以係進一步打擊你唔得嘅。挑戰嘅説話係啦，即係要咁即時嘅。其實你真係冇咧，唔係次次都有噶嘛嚇。即係我有時會覺得你咁樣做嘅時候，其實
同你去攞起個籤筒，一定要戳一支竹籤出嚟，揾個籤文，揾個仲要係上籤古人，係啦，仲要嗰啲係上籤，唔係上籤，唔係上籤，再戳過啦，戳到佢係上籤。可能其實美國總統傑克遜佢就係將啲下籤抽起晒，唔要下籤，下籤嗰啲抽起佢先咁樣。所以信仰變咗一個唔能夠挑戰到你生命咯。係啊，即係同埋咁樣係你只係得一橛咯，你嘅信仰只係得一橛。即係變咗呢種做法咧，就令到你唔會有機會係要就住上帝嚟走位咯。即係嗰個分別在於就係話你一要上帝順你嘅心意，同埋你係要係攞到嗰個嘅鼓勵啊咁樣樣，其他都唔諗嘅。咁變咗第一，你唔會容許上帝即係講啲真係挑戰你嘅東西；第二，你甚至唔會容許上帝唔出聲。上帝可以唔出聲㗎，或者好似你你行出街，人冇一個人件 T 恤上面係有金句咁。係啊，其實呢個就翻到去牧師頭先講 cosmos 嗰樣嘢咯，即係究竟你係個宇宙嘅中心啦，因為你係宇宙裏面其中之一點咧。冇錯。咁變咗你咁樣出嚟，你嘅信仰就會係幾唔同咯。即係究竟個信仰所出嚟嗰個金句係一個嘅俾你一個挑戰啦，嚇，抑或係即係你純粹只係求鼓勵，除咗求呢個正能量就算咧。咁呢一個即係事實上就我諗係對今日每一個嘅信徒咧都係一個嘅挑戰嚟嘅。冇錯。我諗Ron Williams 啦，即係我哋而家坎特伯利大主教啦，佢曾經喺一篇嘅文章裏面咧，我覺得好中意佢對聖經嘅定義。聖經咧唔係一個金句嘅收集本嚟嘅，即係唔係 collections of proverbs 啊，或者係金句咁等之類嘅東西，而係咧聖經其實係一個歷史嘅見證，見證住人類同埋佢所信嘅上帝嘅角力同埋掙扎，喺信仰裏面種種嘅張力。而事實上我哋都睇到喺舊約裏面有好多成功同埋失敗嘅上帝同人嘅關係，喺新約裏面透過保羅嘅書信裏面，即係教會裏面有啲咩問題，一啲嘅信徒嘅一啲嘅提醒，又或者係喺福音書裏面耶穌點樣去教班門徒，門徒有啲唔同嘅諗法，其實係好 dynamics 㗎，即係成本聖經其實係好有張力，係一個好豐富、好立體嘅文學嚟嘅。咁所以喺一個咁嘅過程裏面咧，唔可以話係一個金句嘅搜集本咁簡單，係一個角力嚟嘅。其實金句呢啲嘢就即係好似一本書入邊，可能編輯為咗推銷呢本書咧，佢會揀一句精警啲嘅金句，咁啊擺喺個封底，咁啊吸引你啲人去睇下呢本書，或者買呢本書翻屋企睇。堅力嚟嘅啫係嘛？係啦，但係你唔可以睇咗個封底就當自己睇晒嗰本書。係啊，即係等於大家見到今集嘅題目叫做金句危機，你唔可以睇完就唔聽我哋嘅節目噶嘛。下次記住啊，睇完個題目就要聽我哋節目啊。冇錯。好，我哋今日集到呢度啦，下次再見，拜拜。多謝你收聽網播時代 Times on Air。